有碗紅啦，呢人咧。唔該輪到你啦，畫過挑戰做快啲。咁即係輸邊個啊？多你個。好，再嚟啦！玩完啦已經。你先。一個呢個遊戲，呢個你識唔識玩？一個一個嚟，唔好住。Darren 啊，你唔可以掂佢㗎。要擺個人落去，睇下先。俾邊個你啊？你試啊。係啦，擺落去，擺落去。係啦。都知你好混亂啊！邊？一片混亂。你擺啊！仲要打橫㗎。哇！喂，唔可以掂嗰個塔㗎，知唔知啊？可以掂啊！好緊張啊！佢就係呢個人啫，佢就係呢個人啫嘛。哇！你擺一個人仔就。唔可以掂個塔㗎，唔可以掂個塔㗎。到你啦，係啦。佢哋真係識揀嘢買嘅啫。哇！啲小朋友即刻坐定定。點解全部都係童軍嚟？你頭先睇唔到。